我哋而家介紹工具列，我會用3段短片嚟介紹唔同嘅工具嘅。中間嘅圓圈係攞嚟切換唔同嘅工具。目錄上邊會見到有唔同嘅章節，每一個章節裏邊嘅頁數，我哋可以直接按第幾章就會去到嗰一頁㗎啦。跟住我哋可以介紹畫板，畫板上面可以有揀唔同嘅粗幼顏色。如果要清除嘅話，可以按橡皮擦逐啲清除，又或者直接按清除。